痛症可斷尾，人生滿朝氣。邊個好啊？你掹翻出嚟再拆翻入去。唔好啊，對唔住。足底筋膜炎幾耐到啊？大概都5、6年啦。你忍受到6年咩？睇過次打針灸放血出激波，但係都係冇效。一次消腫，我好感謝你咯。呢度係腫起嘅，你個飛蛋好大隻啊！呢條隻腳咧係冇血到㗎，唔係紅色嘅。消咗腫我真係好開心啊！呢度我覺得好奇怪，你又冇醫過佢腳喎。開頭拗晒頭，我個仔腳底板痛喎，點解會醫背脊嘅？佢個腫係邊度嚟啊？係因為上高呢個位啲肌肉收得好緊嘅，下低嗰啲血管嘅供應咧，好似有條束帶喺度捆綁住啦。佢個總供應喺上高啊嘛，堵塞氣血落唔到去，醫足底筋膜炎唔可以醫腳板底咁簡單嘅。我當初醫足底筋膜炎嘅時候咧，就係由小腿開始，效果都唔好，效果唔係個個得。咁我就喺度諗，點解有啲得，有啲唔得咁奇怪嘅咧？再檢查唔得嗰啲咧，統一都有一個相同嘅毛病，就係個背脊硬化嘅。再諗翻個供血系統，的確呢個位係源頭嚟嘅喎。根據自然療法嗰個基礎原理，缺血帶唔到氧嘅話，神經就會痛噶啦。就喺缺血嗰個方向去諗，點樣將啲血由心臟嗰度引流落嚟，就變咗自己醫術嗰個體系啦。我試過出幾個針灸，佢全部都係喺隻腳以下嘅部位做咯，從來都冇做過任何上面嗰一下，效果係冇用嘅。佢個總供應喺上高啊嘛，佢個背脊個筋膜係收縮得太嚴重啦。你摸落個硬度咧，同50幾歲、60歲狀況，遲下條腰都有問題㗎啦。呢6年嚟晚晚幫阿仔浸腳，然之後做埋個按摩咧，都要成2點鐘先有一份係嘛？唔止啊，有時3點幾。所以對你嘅煎熬都唔細嘅，你放心。第一次已經有60%嘅改善，第二次再做嘅話就唔止60%㗎咯喎。今次係第一次啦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好咗、舒服咗幾多成啊60%。哇，輕咗60%啊嘛！先行2步有咩感覺啊？可以正常翻，亦都冇咗啲筋打住嘅感覺。阿媽叫你嚟，叫極你唔嚟啊？係因為怕痛。你覺得咁我就會整到你好痛？先冇嗰個痛係幾多級10級裏面有3級嘅。我哋係3級痛。係，呢科係有8級。係好痛嘅，係每一次都有陪咗佢，佢係痛到嗌嘅，好大聲。針灸嗰下幫你放血，你又好驚係咪？邊個好啊？哦，喐落嗰下痛。你掹翻出嚟再拆翻入去。唔好啊，對唔住。佢插啲針落去暈咗，係咪啊？係。唔係，咁有冇效果嘅？冇效果。冇通常咁都冇效果。冇。哦，咁唔怪得你驚啦。驚唔驚嚟第2次啊？嘅。我哋呢啲係用儀器，我係用頻率噶嘛，係咪好有限先？係。技術層面能唔能夠將佢個背脊喺好短時間之內硬筋變翻軟筋？第一次嚟，你記唔記得有幾硬先？我記得背脊兩邊都好硬。推拿啊、針灸啊、拔罐啦、放血啦，呢啲方法能唔能夠將佢條筋軟翻？嗱，呢個係關鍵啦。呢啲咧就係科技，呢啲係冇得講嘅。係啊，我第一晚做完住翻去夜晚，已經見到佢呢度冇咁腫啦。因為第一次咧幫你做嗰幾 part 血流嘅供應咧，先至可以落呢度。上次你係第一次嚟，最重要嘅總就呢度拿得好實，所以4 part 之中我用咗3 part 係重點治呢度，所以先有咁好效果，係咪？我好開心，我仔隻燒咗腫，我真係我都唔知講咩好，我淨係知道我要多謝你。阿仔醫咗2次之後，翻屋企個轉變係如何咧？哇，轉變好大啦，好好多，我好開心，我個仔都好開心。佢之前每次翻嚟咧都向我發脾氣啊，講嘢又好猛咯，我成日都怪我個仔咯。我一路都喺度埋怨人哋幫你做完心之多，你係應該要拉筋，但係佢坐喺度冇做，佢原來係痛到拉唔到啊！原來我係誤會咗佢，但係而家咧係佢穩定咗好多。我見過無數個痛症患者，一定係脾氣咧就爭啲噶啦。點樣去解決？就係俾佢信心，哪怕好咗3成，希望出咗嚟，仲點會情緒差？係。我頭先嚇一跳，你話啱啱入嚟我呢度嘅時候，你覺得好失望嘅，為什麼？因為我見到你哋好似一間美容院咁咯，我聞到有啲香薰味，係咪香薰治療啊咁樣？我係對所有於我個仔嘅腳方法失望咯。我個仔揾咁多醫生去醫佢，我都以為係得嘅，唉，都係失望嘅，係唔得嘅。其實你係我第一個要多謝你嘅。今日嘅內容就係咁多啦，你學到未啊？